歡迎收睇港人不想去睇眼科嘅科，等我話俾大家知，究竟有冇中伏啊？好多人都唔知啊，原來長時間戴抗搞到眼底缺氧啦，直假眼睫毛成日捽眼都會引起乾眼症噶。就係嚟做呢個乾眼 SPA 啦。羅湖口岸其實5分鐘呢就可以直接上到嚟呢個愛康健醫院啦。佢哋嘅眼科就喺深圳嘅。講私家醫院真係等到頸都長埋都仲未睇到啊！嚟到呢個愛康健啦，真係一日就可以做到登記啊、體檢同埋拎埋 report。隻眼長期都勁多紅筋啦，仲要係咁飆眼水，同埋我真係勁驚乾咯，一行出去真係好似蒙豬眼咁行，所以今日就嚟試下佢哋嘅乾眼 SPA 可唔可以幫到我啦？想有啲面有少少怕又太抗到冇喎，我做咗呢手。我卡拉抗或者我好耐之前淚水啦，隻眼睛嘅淚水都係少嘅。係啊。另外嘅話咧，有隻左眼上邊啲眼睫毛有少少污糟咯。係，因為我成日整嗰啲咧黐嗰啲眼睫毛，即係有膠水咧，成日都黐住。就呢啲係更乾淨。咁你話嗰啲乾眼 SPA 嗰啲啊，呢個係將上下眼簾嗰啲油脂線啊擠乾淨。哦，即係清潔為主嘅。咁呢個乾眼 SPA 首先就蒸10分鐘眼先，等眼簾嗰啲位置啦，用個 steam 打開翻啲毛孔，從而令佢清潔。過程暖粒粒咁樣，冇任何嘅唔舒服。第二步就係敷中草藥凍嘅 eye mask， 涼浸浸超好聞。我想講呢張梳化真係舒服到我想瞓瞓覺。咁啱啱就做完啦，隻眼睇落好似微輸血管冇咁勁啦，同埋好水潤冰冰嘅感覺，隻眼好似輕身咗咁添啊！呢度嘅環境都好乾淨啦，同埋姑娘醫生都識講廣東話嘅。除咗乾眼問題，其他眼睛症狀都可以嚟呢度睇下啦。白內障啊 ，keep 住見到超多香港人都嚟呢度睇啊，仲配埋副眼鏡先走添。除咗眼科咧，佢哋仲有呢啲影像科啊、中醫啊，同埋好多其他唔同嘅項目都一次過做晒。就喺羅湖商業城嘅斜對面就見到。如果你覺得自己都有乾眼症嘅問題嘅話，就快啲去預約佢哋個乾眼 SPA 啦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